我係1號位，馬里係2號位。打冇啊！依家，嚟啦，冇到，全部都係冇啊！嗱，今日我哋個谷呢個係橋，呢個係洋葱嘅型啦，馬里嘅型啦。依家係打緊毛啊！先勁，你睇今日嘅2區，簡直係隔離台都睇唔到隔離台啊！但係冇到，嚟啦！呢科紙喎，今日繼續喺度污染空氣，榴蓮冰又出嚟啦！榴蓮入鏡，呢個係中亨佬汁牛啊！馬里請我食嘅，呢個馬里請我飲嘅青檸梳打，好泰國啊嗰隻味。我哋今日嘅晚餐係清湯牛腩、墨魚嘴、洋葱最灑家嘅煎牛扒、燭光晚餐。今日係對住依個景啦，呢個景，呢顆子，我買咗罐新奇刺激嘅嘢俾試酒員飲，我飲少少睇下頂唔頂得住。好靚啊個罐！真係有嘢啊！肯定啦，你咁大個口，我夾唔得出嚟。唔得，都唔到。冇個用力，佢個底係圓嘅，原來。屌，咁做咁大個口做乜嘢？咁唔知會做咁大個口啦。真係冇，唔係滾我啊！真係冇。大雨啦！我哋兩隻影，淋緊雨啊！佢哋喺度。頭先勁大雨，依家就啱啱好收返細少少。
今日算係最求其嘅一個早餐，煮都唔煮，就咁算，因為好大雨，濕晒啲嘢。好啦，媽咪請我食呢個溏心蛋，係咪整得好靚咧？佢哋得，真係起沙㗎。其實即食㗎，即食蛋。我哋嘅地獄女廚神。